實咧無謂一個好正經嘅人嚇。呢度咧，譬如呢個我哋啲日記簿嚟嘅，我冇咗無數嘅日記簿。With God, all things are possible。With God, all things possible。咁咧，但係呢個問題咧就係話，大家都千祈唔好迷信啊！最緊要個 God 係乜嘢 God 先得㗎嚇？如果你話一個萬能嘅人聖化嘅 God 咧，呢啖嘢好難吞咯喎，因為你睇到個世界咁混亂啊，點話萬能咧係嘛嚇？冇一個神喺呢個世界上，因為有物理定律嘅限制咧，係會萬能冇可能。但係神咧其實係咩咧？神其實咧就係信息場運作嘅一個控制中心。咁呢樣嘢咧就無謂以後會慢慢講呢個科學實驗經過得出嚟嘅結論啦嚇。咁咧，所以無謂其實好正經啦。咁但係頭先咧，我嘅太太都話咧，喂，無謂你咁嘅穿着，好唔即係正當喎嚇，裏邊都唔着實嚟。請大家知道咧，無謂有好多相有好正經嘅認認真真傾生意談呢個唔係戀愛，談呢個政治理想哲學嘅呢個咁嘅形象，但係亦都有咧花天酒地去呢個即係舉酒當歌即係呢啲咁嘅環境。因為人生其實即係生命好短啊，所以咧就係話多姿多彩啦。好快就我哋呢個過客咧，噗一聲就過咗啦。咁你話唔正經，咁無謂咧係濟公上啊，無謂同濟公非常之有緣嚇。咁以後大家就會知道，或者係慢慢講。咁咧無謂嘅出生都有少少特別嘅，即係出生嗰一日出生嗰分鐘之後嘅經歷總之酸甜苦辣經歷過晒咁最唔正經啦係嘛？我大家都喺度笑啦係嘛因為咧唔想開冷氣又唔想開暖氣，咁撥下線啫。呢把扇無謂，呢把扇咧好勁嘅喎，喺中國大陸嘅一個武術館度買嘅。咁咧佢係全部係鐵嚟嘅裏面，可以一拎出嚟可以擋殺嘅咁樣。咁咧所以無謂咧即係想講俾大家知，做你自己，唔使擔心，唔使在意。世界上你做乜嘢都有人去指手畫腳嘅，咁最緊要就係你用你嘅恰釣魚咁得啦最要用你恰嗰個良知靈魂嘅呢個良知去審核所以無謂成日講，我一生人最緊要嘅用咗20幾年啦，而家去研究靈魂嘅真相咧，而家係到即係結論嘅時候啦，咁寫緊書咁所以咧大家一齊聽無謂講解呢個靈魂科學靈魂喎，唔係即係宗教信仰嘅靈魂嘅真相。咁咧就係咧去了解自己用得到呢個靈魂體磁場性嘅靈魂體第六感，可能有咩好特別功用喎？做生意、讀書、諗嘢、哲理甚至任何呢個啲運動、打功夫，乜嘢都係一個好好嘅推動嘅基礎嚟嘅。多謝大家。